一時進再一時退了速像風，一拳你即殺從地震天動，舉起手享受算你置身半開，風光數秒鐘，下天再負攻，蚊揮一擊即中痛痛，光 refight。有人在進攻，越練越勇，熱血有氣盛與衝動，又是命中，心中的火焰更閃動，越負越重，汗血裏再赴我的夢，不息自信，擊出一片天空。你唔會開心㗎，點都好啦，我唔會再教你打拳，我已經對唔住太多人，我唔想再多個，你明唔明啊？你醒下啦，你跟住陸老闆冇好結果㗎。你勸我啊？你勸掂你個徒弟不點先啦。點解你要呃我？點解要呃女人啊？我而家咩都冇晒，淨係得翻你一個咋，你唔好唔要我，你唔好抌低我一個人啦。北山，準備啊！好，1、2、3。OK 啦，北山。北山，過嚟影張相啦！好快啊！擺幾個 pose 好，各位記者朋友啊，其實北先生咧都要趕到電視台嗰度錄影，不如做咗訪問先嚟。而家請阿北山同大家講幾句説話。好啊。嗱，咁多位，今日咧我就係為帝國杯影宣傳相。帝國杯咧將會係我哋帝國拳館嘅頭炮，我哋會落重本，希望將帝國杯打造成一個世界級嘅拳賽，吸引世界各地嘅拳迷嚟睇。咁但係北山，你嘅對手又係邊個咧？你而家咁出名，有冇諗過打 K1 啊？兩樣咧都仲安排緊嘅。北山啊，你事業就發展得好好啦，但係你私生活就好似麻麻地喎。你係咪搞婚外情搞到要離婚啊？喂，嗱，我知道你邊間報館㗎，我同你老總好熟㗎，係咪要拖到你冇得撈啊？唔好意思啊，北山，唔好意思。嗱，今日嘅訪問不如到此為止啦。北先生都趕時間，副會生啦，去電視台。小心啲啊！翻台打俾我。爹哋，做咩啊？我想上埋去啊！我都未見過你啲屋企人。唔好啦，下次先啦，你乖乖地翻去先，我翻嚟買宵夜俾你食啦。點解喎？我哋遲啲都結婚啦，咪趁你阿爸生日見下，打好啲關係咯。總之唔好啦，遲下節見啦。爹哋啊，大佬打嚟催啦，你小心揸車啊！喂，大佬啊，係啊，上緊嚟㗎啦，5樓啊嘛，你嚟食住先啦，係咯。一家團聚咁開心啊！係阿爸飲茶，生日快樂啊！老爺，媽子，飲茶。老豆、媽子、阿哥阿嫂，老豆，生日快樂啊！捨得嚟咩？仲以為你唔到添啊？點會咧，媽子？唉，飲茶先。唔該。嗱，餸我嗌咗㗎啦嚇。阿蓉蓉咧？蓉蓉嗌咗尿，波波帶咗佢換片。係啦，咁遲嘅，阿爸生日喎，好忙咩你？係啊，拳館啲嘢都仲未上軌道，有好多嘢搞喎。你哋咧鋪頭點啊？見唔到你，生活不知幾好啊！好彩啊！我哋有個好新抱啊，同我哋睇住嗰間豆腐鋪啫啊！有人唔曉珍惜，黐住隻狐狸精。唉，莫講話老豆老母啊，連自己個女啊都唔記得㗎。阿爸係口渴㗎啦，飲杯茶。係咯，我哋飲茶先啦。生翻個出嚟啊！梗係狐狸精嘅追魂 call 啊！唔好意思，我聽唔我見到你啦，喂，你做乜嘢啊？你漏咗份禮物啊嘛。老爺奶奶啊，呢份禮物咧係我同 Buddy 一齊揀㗎。老爺生日快樂！閘住，邊個係你奶奶啊？叫得咁好聽，哎呀，我受唔起㗎。再講啦，走啦。咁我同你遲啲都結婚㗎啦，我的確係佢哋嘅新抱啊。波波先係我新抱。咁唔認新抱都認個孫啦，
我個肚係不啲㗎。蓉蓉啊，先至係我個孫。啲唔三唔四女人咪使知入門。扯啦！咁你哋要點樣先至肯接受我啊？我可以跪地斟茶㗎，我對不啲真係認真㗎。呢隻狐狸精你不知羞恥啊！你搶人老公，影衰晒我哋啲女人。你以為有個肚啊大晒啊？你扯啊，咪喺度扮晒嘢。我冇扮嘢啊，呢個係男孫嚟㗎，你咪想冇孫數同我講㗎？講咩？我哋你走啦！哎呀，你有血壓高㗎。咩事啊，奶奶？我唔想見到佢，趕隻狐狸精扯。叫佢扯，叫佢扯。唉，飲啖水先啦。你唔知奶奶係大哥，老爺心臟唔好，你帶佢嚟做乜嘢啊？你以為你自己係邊個？不啲已經唔要你㗎啦。你收聲啊！就算我同佢離婚，不家都唔會認你，我先至係佢哋新抱。你唔好再搞老爺奶奶，你即刻同我扯啊！扯啦，扯啦，唔好嚇親阿 BB 啊！係咪要搲爛面自安樂啊？走啦！如果你仲知道孝義兩個字點寫過，你就即刻同佢走啦！走啊！ sorry，睇住馬子。奶奶你冇事啊嘛？波波啊，唔該晒你啊！好仔不如好新抱，我當生少個仔啊！算啦，你有血壓高㗎。我咪叫咗你唔好上去㗎咯，點解你係都要衝上去啫？而家搞到一鑊粥啦！我一早同你講，佢哋未接受到你嘅，你係都要送上門撩交嗌，而家禍晒啦，我都唔知點收科啊！我都係想留個好印象俾老爺奶奶啫。係，我係衝動咗。咁我有 BB 啊嘛，我荷爾蒙失調先至會係咁㗎咋。Vicky 啊，你知唔知我都好煩㗎？為咗你，我同屋企炒大鑊，同老婆分居，連個女都冇埋啊！我都好辛苦㗎。咁我咧，我為咗你啊，家姐唔理我，份工冇埋，我一個人孤零零咁樣匿埋喺屋企咋。咁你仲想我點啊？我淨係想舒舒服服咁食餐飯啫。我都係想幫你啫，買埋禮物低聲下氣，點知仲要俾佢哋鬧到狗血淋頭。淨係你煩我都 hurt 㗎。你阿爸媽唔肯認我，仲要口口聲聲咁樣鬧我係狐狸精，咁有幾咁難聽啊？你唔幫我不特止，你仲要怪我。咁我咁辛苦抬住個 BB 嚟做咩？咁你落咗去啦。Vicky， 你點啊？冇事啊嘛？算啦，唔好嘈啦，係我唔啱啊！得㗎啦，你上翻去同佢哋一家團聚啦。頭先我啲 friend 都 call 我咧，我揸翻佢哋得㗎啦，你上去啊！有咗 BB 㗎，你仲周圍去？咁你陪我啦。好啊，我同你食啲嘢嚇。你聽住，由聽朝6點鐘開始，我喺樓下等你，一齊跑步。我會等到你肯跑為止，肯打返拳為止。OK？ 呢個分幾真係反面主導，搞埋啲咩帝國杯，仲叫我哋派人同佢打，擺到明柴我哋台啫。豈有此理啊！打咩唔打？唔夠打，起碼同佢一餐啦。啱啦，師傅講啱啦，一於打下幾場。喂，嗱而家條友副計真係好 fit 嘅喎，呢度冇人教佢砌嘅喎。等下壓力啦，而家同龍最飛係佢，你想啊？我啊？喂，做咩啊？我想出。唔係，但係佢同我咁 friend。係 friend 又點啫？擂台就無父子啊嘛。大家嚟嘅，做咩啊？你唔係去加拿大咩？唔去住啦，橫掂啊！老吉而家考緊試，我等佢放學先去啦。誒，使乜過嚟翻嚟就好啦。係啊，我哋尋晚打仗啊。係啦。你頭先聽得唔清楚，打咩比賽話？帝國嗰邊搞咗個邀請賽，佢哋諗住我同不啲打。咁啊更加要打啦！打到佢落花流水，一鋪一碌，打到個媽唔認得啱噶啦！一衰仔又挑又串，以為自己天下無敵，揾人教訓下佢啊！冇錯啦，阿師叔啊，而家你嘅狀態點樣？不啲係最 top fit，但係你都冇停過操啊！實力唔差太遠㗎咋，有得打啊！冇錯啦，佢而家係應屆拳王嚟㗎啦，唔係流嘅，一於去馬。嗱，你哋唔好同我爭嚇，阿力留翻俾我訓練。好，真嘅？有秀一做你教練，你放心啦。嚇，我哋陪你操，加油！好，師傅嚇，咁我而家就正式銷假啦。強積金會繼續幫我供喎。我一早就知你唔會走啦。你又知？師傅係挑通眼嚟㗎。嗱，阿丁係好地地唔打拳，不啲係衰冇良心，誤入歧途仲越陷越深。佢點衰都好，正所謂一日為師係終生為父，你唔會抌低佢哋嘅。唉，我本嚟諗住去加拿大冇眼睇㗎啦，
但係條氣咧真係好唔順。徒弟唔掂，即係師傅失敗啦。你都知我俾班馬騮激死㗎啦。我知，所以我咪激少你啲咯。哎呀，掂咗，我探到料啊！哇，原來嗰個力啊打拳打到嘣嘣聲嘅，係由朝頭早10點鐘開始打，一路打到日落西山。今次啊，佢實打贏個衰仔啊！加埋呢壺牛筋湯啊，幫佢補腰力、補腳力，周身都有力。誒，你哋個仔俾人打，你哋唔心痛嘅咩？心痛？唔會㗎嗬！求神拜佛啊，都望佢輸啊！男人有錢咧就搞女人嘅，如果佢輸到乜都冇啊，即係狐狸精實會扯㗎嘛。佢係曉攬翻嚟啊！佢始終係我個仔，望就望個浪子回頭啦。攞煲湯上天台嚇，攞上去俾。唔得，我要拖地啊！你日日都拖地，笪地邊有污糟啊？拖下乾淨啲啊！呢笪地啊，呢日拖咗9次㗎啦，有冇搞錯啊？後生女就醒啲啦，往日你打拳嗰陣啊，人就健康啲，笑容都多啲啊嘛。而家日日匿埋間房度，厭厭悶悶，冇厘神氣咁。你喺度住咗年幾，我哋當正你係半個女㗎啦。做人開心啲嚇。人生在世啊，其實好多好有意義嘅嘢可以做噶嘛。誒，你都係上天台跟你哋學打拳啦。唔打。我見你同阿11好似面阻阻咁，係咪得罪咗佢啊？講句對唔住咪得咯。大人有大量，佢唔會咁小氣嘅。上去啦，嚟，湯上，俾我杯。嗱，攞壺湯上去啦，啦！丁，想出嚟嘅？佢哋煲俾你飲㗎。咩嚟㗎？煲牛筋湯喎，以形補形啫。你幫我多謝 Auntie 啊，轉頭先飲。丁啊，幫我揸把。嚟啦，快啲，嚟㗎咯喎！唉。喂，嘿，等等，哇！大哥。繼續練啦！你幫得阿力，點解唔幫埋自己啫？你咁耐冇操，手腳都硬晒，再唔操翻，真係嚟唔切打呢組賽咯。係羅丁，嚟啦，打返拳啦！唔打啦。聽朝6點，我喺樓下等你。你飲湯啦，我遲啲至攞翻個壺。呢個阿丁條頸都幾硬喎。我睇佢忍得幾耐，佢遲早一定會打翻個拳套。我哋走啦。11哥，唔等阿丁啊！
喂，你做咩紮住隻手啊？嗱，操咗咁耐，你拳腳爭膝都 keep 得好好，馬步穩，速度快，耐力同鬥心都夠，就連阿挺教你支橫爭咧都冇生疏到。咁我知贏緊，係輸緊，得隻手打點會贏？嗱，阿力，你嘅右拳同右爭咧都好過不敵嘅，不過兩隻手嘅力度就爭好遠。你太依賴右手啦，右手係實拳，左手係全部都虛拳，咁樣打點會贏？你同不敵太熟啦，你根本大家好清楚大家嘅打法同埋弱點。如果佢睇死你右邊咧，你根本就輸硬。所以唯一辦法係轉方加粗你嘅左手。咁氹不敵咧捉唔到你路，你就有機會出奇制勝啦。明晒。嚟啊！嚟啊！我再講。好嚟。好，俾力。好，右前右手，俾力，快啲，勁啲。係。咩事啊？啊，我間拳館啊，搞緊一個比賽，帝國杯。我咧幫你攞咗一張表格。啊？我唔再打拳啊！點解啊？係咪因為我話咗俾阿十一知你中意佢，所以你覺得好尷尬咧？真係對唔住。誒，唔緊要，十一佢唔教你打拳啊嘛，你過嚟我拳館嗰度，我幫你揾一個好嘅教練，任何時候幾時你出聲就得㗎啦。唔使啦。丁，佢唔教你打拳，你就唔打拳啊？佢究竟有啲乜嘢咁好啫？啊，你唔中意嚟我拳館，我其實冇所謂，但係我唔想見到你唔開心啊！夠啦，我冇事啊。其實你仲當我係朋友咧，我已經好開心㗎啦。你咧同我講過，你叫我唔好放棄，所以我而家先至可以搞得到帝國杯。我想同你講，多謝。你重新開始，我應該戥你開心。不過挺哥佢幫過你啊，你出賣佢即係恩將仇報啊！我冇出賣佢啊，我亦都冇做錯嘢，係阿挺佢自己蠢嘅咋。嗱，我知道啊，出面好多人咁樣話我咧利用佢，我踩住佢上位。你點樣睇我先？阿丁啊，阿挺佢點樣對我，你根本就唔知道。總之一句，我對得住個天，對得住個地，對得住我自己。我作為你朋友，忠告你一句，無論做咩都好，千祈唔好做壞人。我唔係壞人啊！啊，係丁，但我知道你鬧我咧，即係代表你仲緊張我。你同我係朋友係咪？嗱，冇所謂嘅，我唔會嬲。你究竟明唔明我咩意思㗎？我明，你都係啊！你第時有啲咩麻煩嘢啊，你記住揾我，我一定幫手。拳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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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拳！嗱，不知我話俾你聽，酒量咧就練出嚟嘅。係嗱，遲啲我係帝國杯嘅贊助商咧，大把招呼應酬噶嚇。誒，老闆我計過㗎啦，其實贊助商嗰筆錢啊，我哋拳賽唔使賣飛都有得賺。叻仔細想，嗱，我係搞咗帝國杯嘅，至緊要我哋拳館攞最多獎牌啊！你放心啦，每一個級別我哋帝國都有拳手參加，對手全部配好晒，冇得輸。係，咁不知同邊個打啊？呢個好嘢嚟㗎，騰龍大指力。好，我就打低騰龍，攞佢白牙。嗱，不知靠你為我哋爭光啊！嗱，我仲有下場，慢慢飲啊！好，慢慢行，老闆。誒，同老陳先，同老陳先，慢慢行，老闆。拜拜。拜拜。我哋繼續。我係唔會同阿力打。翻上去先。老細都岌咗頭啦，你又做咩啫？你同騰龍有仇係你嘅事，你唔好揾我嚟搞。你同騰龍都反晒面啦，個個都話你欺師滅祖，你扮咩好人啫？而家騰龍自己送上門，打死與人無尤。帝國係我一手搞出嚟嘅，同邊個打
係由我話事，唔到你呢個擦鞋仔出聲啊！打贏嘅威人你攞晒，着數又係你攞，我冇乜所謂嘅啫。自己同老細講啦。我有胃潰瘍。畢生，你幽門螺旋桿菌嘅測試呈陽性嘅反應，即係胃酸分泌過多，侵蝕到胃壁。我諗你最好都係戒飲酒好啲。咁要幾耐先好得返？一般嘅情況咧係要食1個月嘅特效藥，咁之後再照胃鏡。如果冇事嘅話咧，再觀察多半年，再冇復發嘅話，咁就得㗎啦。醫生啊，佢2個月之後要打比賽，有冇問題？要徹底好返嘅話咧，一定要休息多啲，飲食要定時，再食翻啲有鐵質嘅食物補充翻。休息最少1個月啦。休息1個月啊？休息1個月我仲點打？嚟咗啦！做咩啊？執晒嘢諗住走啊？咁又係嘅，俾人一鋪清袋，俾咗係我嘅話咧，都冇面留低啦。你知唔知呢啲叫做乜嘢？叫做折墮啊！睇用咩角度睇嘅啫。咁使唔使我同Buddy講聲啊？或者仲會有路行咧？唔好好似而家咁，咩都冇晒。唔使，你姐夫仲有我同 Miko。下個月我哋會移民去加拿大。呢2盒首飾係阿爸阿媽交低俾我嘅，原本就等你嫁嗰陣時先俾你嘅。你拎去啦。哇！啲款咁老土啊！唔中意啊？賣咗佢咯。仲有啊，你揾定屋搬啦。我已經揾到經紀放緊豆豆同面。你咁樣算咩意思啊？你叫我住邊度啊，家姐？我冇你啲咁嘅細妹啊！你個肚根本就唔係Buddy嘅。你個肚根本就唔係Buddy嘅，你家真係呃人，你搞到人哋妻離子散啊！你知唔知啊？我幾時有啊？個肚真係Buddy㗎，你仲喺度扮嘢？蕭醫生俾咗20萬你去落仔，你咧代代平安，轉頭真係屈Buddy，你屈完一個又一個，你想點啊？係又點啊？我大肚林得咪一個男人有咩問題啊？牛唔飲水係唔撳得牛頭低㗎。仲有啊，你唔好以為你自己好幸福，有個老公錫啊！姐夫佢搞我，佢唔係人嚟㗎。唔係人嗰個係你，係你走去勾引我老公啊！你連我老公都搞，你冇當我係家姐啊！你心理係咪有問題？越嚟越離譜嘅，容忍有個限度㗎。我已經將你啲嘢話晒俾你家姐聽，係我帶佢去見蕭醫生嘅。我同你姐夫結婚咁耐，佢係咩人我好清楚。我話俾你聽，我俾1個月時間你，你快啲去搞翻掂Buddy兩公婆。如果唔係，我同佢講。你好嘢啊！你哋2個好嘢啊！我話俾你哋聽啊，我一定會記住你哋啊！我幫你啊！唔該。盜賊幾廿年生晒銹，係好難拉㗎啦。佢就嚟搬啦，費事嘥錢換啊嘛。翻嚟探我爺奶奶啊！哦，咁啱喺附近啫。哎呀，蓉蓉，你講嘢啊？你講咩啊？講俾爸爸知先。叫爸爸啦，叫爸爸先啦。哎呦，蓉蓉真係識得叫爸爸啊！識嗌咗好耐啦，你唔知啫。叫多次啊！叫多次爸爸。上次老爺生日，你激到佢哋2個好嬲啊！上去氹翻佢哋啦。我會啊。阿姐，
做咩啊？唔舒服啊？我唔係，我未食嘢有少少胃痛嘅。喂，唔好啦，啲嘢凍晒啦。我煲咗粥俾蓉蓉啊，我加翻熱一啲俾你食啊。好啊。唔該。好香啊！你個女嘴刁啊！我落咗燕窩。胃痛咧，煎炸熱毒嗰啲全部都唔好食，凍飲啊更加唔好啦。真係頂唔順嘅，睇醫生啦。哦。蓉蓉，你都肚餓豬啊？去啦，嚟包埋啲俾你食。啊，係啊，律師樓話咧，封離婚協議書寄咗去你度㗎啦，你簽咗咧，寄翻俾佢得㗎啦。係咩？我冇收過。唔係喎，佢話寄咗俾你㗎咯喎。會唔會係俾錯人啊？住喺我樓下嗰個人都係姓畢㗎。我叫佢出下。好啊。You said that you'd never be, but all the things that you see slowly fade away. So I started a revolution from my day. Cause you said the brains I had went to my head. Step outside, summertime, and stand up beside the fireplace. Take that look off your face. You're gonna burn my heart out. So Sally away. She knows it's too late. But don't look back in anger. Don't look back in anger. I heard you say. 好 ，sorry 大，喂，正州，冇事啊嘛？冇事啊大。哇，你而家左直場真係好犀利喎！哇，佢個拳咧叫神仙放屁啊，非同凡響。哇，呢個秘密武器仲係你估唔到，今次佢真係估你唔到啦。阿力，好嘢啊！全靠11哥操得我 fit 啫。全靠你自己努力啫。梗啦，由朝操到晚㗎喎。點知啊？搬埋11哥度啊，貼身受訓㗎。一定砌低筆地啊！我哋撐你啊！撐你。俾心機你得嘅，我會努力嘅。阿力，嗱都係嗰句，唔好諗咁多，專心打好場比賽就得㗎啦。係，知道師公。即 ，1 2，右腳3腳，1 2。唞先。呢排你狀態麻麻喎，以前就俾你打到痛，而家速度都仲有，不過力就爭一截啦。練嘢啫，使唔使去到咁盡啊？聽講力好 fit，佢冇可能 fit 得到。點啊？唔練啊？你吹咩啫？我練字唔會叫你啊！騰龍個個都去，到時你都去啊！多謝你啊，我唔會去噶啦。張飛咧，其實係11哥託我俾你㗎，佢好想你翻騰龍啊！阿丁啊，你練拳練咗年幾，擺咗咁多心機落去，唔好咁易放棄啊！你唔明㗎啦，有我啦。你啊，俾心機打啊！我翻屋企啦，拜拜。拜拜。你傷成咁就唔好翻嚟啦。係啦，翻屋企唞下啦。操咗咁耐，埋門一腳先冇得打，我真係唔甘心喎。有邊個唔想你打？一定係聖六同不啲做㗎啦。
90%你驚輸，咪出啲揦喳招咯。咪係咯，阿力都冇得罪人嘅，點會無端端俾人打啫？咪就係咯，你估真係咁容易點錯相咩？99%筆啲做㗎啦，筆啲係忘本，但我唔信佢會咁做。我都唔信。點解唔會咧？人會變，月會圓㗎嘛。佢拋妻棄女都做得出，你話有咩做唔出啊？等你啊，仲當佢係筆啲。總之呢件事咧，一定要追究。一定要追究，唔好嘈啦！點追究啊？唔通立架撐出帝國護劈咩？我哋唔係爛仔館啊！家冇證冇據，警方都唔會受理嘅。咁即係而家冇仇報啦。先10日，事到如今，我哋要退出帝國杯㗎啦。咩退出啊？換人都要同佢打。我打。大家冷靜啲，得翻個禮拜操都操唔切啦。上到台咪盞俾筆啲當沙包咁打。唔通真係退出咩？11講得啱啦，唔退出冇辦法啦。要除咗力，有邊個有把握贏筆啲啊？你一諗住要教訓佢，到頭來俾佢玩翻轉頭啊！真。係咪呢班人打中阿力隻腳嘅？你而家唔使同佢打，你應該多謝我啦，係咪啊？阿力係我朋友嚟㗎，你點可以咁做啊？真係好心做雷平，我而家幫緊你咋。我唔使你幫，我都一樣會贏。你會贏，我驚你輸到貼地咋。你而家個胃穿咗個窿㗎，拳王。你而家咩狀態？你心知肚明啦。你俾人打殘係你自己嘅事。你記得陸老闆，你打爛嘅就係我同你嘅飯碗。我唔同你，我唔係陸廣超隻狗啊。哦，我係隻狗。咁你係乜嘢啊？哦，呢間拳館原來係你㗎。間拳館係陸江超俾你嘅啫。個館長係陸江超俾你做㗎。總之帝國杯，我係唔會打嘅。哦，你想學阿挺咁係嘛？好啊，佢係咩下場，你自己有眼見㗎啦。乜而家輪到你話事咩？呢個世界不嬲都係邊個有錢邊個話事㗎啦。我同你都係打份工嘅，老細叫你做乜你咪做乜咯。你話唔打就唔打。嚇，乜你嗰架車你供得起咩？你嗰啲名牌西裝你着得起咩？啱啱就想問公司借錢買樓。就算你唔食，你條女都要食啦，啱唔啱啊？我只係拳王，我唔信冇咗帝國我會死嘅。拳王唔係我幫你對磅，揾啲弱過你嘅對手俾你打，你會贏？做拳王好易㗎咋，打贏就係㗎啦。邊個話你啲對手幾咁弱雞啊？你亂講，我有今日都係靠我自己嘅實力打上嚟嘅，每一拳每一腳都係我自己辛辛苦苦練翻嚟㗎。以前就係。你而家晚晚陪老細出去劈酒攬女啊！你邊有時間練拳啊？拳王係我捧你出嚟嘅咋，老老實實啦，畢先生。而家大家坐埋同一條船，我都唔想睇住你死。你得翻一條路行嘅啫，繼續贏落去啦，冇得揀㗎啦。我警告你，你唔好再搞咁多嘢，冇咗你，我都一樣會贏。幼稚。阿力單嘢係咪帝國？唔關我事，唔好入我錯。我只係陸老闆同西昌揦詐招嚟。我乜都唔知，我淨係自己做自己嘢啫。不掂，我都信你，未至於狼死到咁樣。但今次冇，下次咧？如果你下次佢哋要你一齊同流合污咧？我唔會，我係我。我只係拳王，我使用埋啲咁嘅揦詐招。你真係變咗！我睇過你啲比賽，下下要置人於死地，逼人埋成角，跌低照打。停賽1年，你根本冇反省過。你真係以為冇人夠你打？人哋睇唔出，我睇得出。啲對手根本全部揀過嚟就你。你打拳冇進步過。你亂講，冇啲咁嘅事。你咁樣打落去，只係死路一條㗎。我自己知自己事，
唔使你擔心。你嘅私事我可以唔理，但我係你師傅，我就有責任教翻好你。你唔好留喺度啦，跟我翻騰龍。我係唔會翻騰。你醒下啦！由我踏出騰龍嗰日開始，我就預咗冇得翻轉頭。我而家有咩唔好？名成利就，我係帝國嘅揸 fit 人，係傑出運動員，係拳壇嘅 icon。我一上台，大家都拍爛手掌，行出街個個圍住要攞我簽名。我做乜嘢要翻轉頭？你真係錯得好交啊！我冇錯，我唔會放棄嘅，我一定會帶你翻騰。你唔使再講，你咪當教曉徒弟冇師傅咯。我係省港澳拳王 A 組長勝冠軍，我做咗拳王以來，從來都未輸過，根本就冇人夠我打，連你都唔得啊！好，我就同你打，你得咩？你嘅嘢我全部識晒，你唔好自己攞嚟衰。你係拳王，不過已經係過氣嗰隻。我一定會打贏你，我一定會打翻醒你，你睇住。11啊，你唔好陪個衰仔癲啦！人哋而家當打，你一早退咗落嚟㗎啦。嗱，老老實實啦，我同個衰仔爭幾遠先？體能、力量、速度，佢贏晒。阿唐生啊，你就嚟4條嘢㗎啦！就算不啲嘅生活啊，幾唔檢點，體能幾跌鑊啊！佢後生過你啊嘛，正所謂拳怕少壯啊！我贊成打，我拍住你，我做呢家，我知你想點啊？你想狠狠咁教訓個衰仔，打到佢跪喺度認錯啊嘛？嗱，都係你明我啦，我不嬲都拍住佢一齊嘅，冇嘢好驚啊！我哋嗰陣時香港啊，打到去泰國，啲對手見到我哋都驚㗎。冇錯啦，我哋喺泰國咧，我上台就佢 support， 佢上台咧就我 support， 我哋嗰道氣啊，哇！真係冇嘢搞唔掂。咪就係咯。啊兩位，呢啲鹹豐年嘅事嚟㗎啦。你而家兩個加埋幾多歲啊？阿師傅啊，你講句嘢啦。阿律師，論牌面就唔使打㗎啦，年紀、體力、技術，不啲贏晒。不過我咧就見到呢兩個老嘢咧就着晒火，仲係團真火。打拳唔係純係講體力，淨係拳腳失爭，仲要用埋個腦嘅。企得上擂台就唔好認輸，俾人打低就要起翻身，打到最後一啖氣都要打，只要有鬥志，捱到最後就會贏。講得好啊！贏得光榮，輸得精彩。我要打死個衰仔，所以我一定要打。冇錯。好，咁打啦！三腳。貼好，你啲狀態完全翻晒嚟，你而家仲 fit 過以前。而家你同唐11打，讓半臂都贏佢啦。咁又唔好睇小11，講鬥志，冇人勁得過佢。而家仲有阿挺幫佢操，可惜佢注定會輸。好，有鬥志好啊！668好緊張呢場比賽㗎，兩個過氣拳王鬥一個現役拳王，夠晒噱頭，打得好好睇睇啊！你睇住嚟啊！我一定會喺台上打到佢企唔翻起身。Slip inside the eye of your mind. Don't you know you might find a better place to play? You said that you've never been, but all the things that you've seen slowly fade away. So I started a revolution from my bed. Cause you said the brains I had went to my head. Step outside, summertime's in. 你終於嚟啦！我知你要同不點打，我嚟撐你㗎，你一定要贏。你支持我，我好開心。但係我唔係要贏，我要打醒個衰仔啊！呢幾個月我冇得打拳，好辛苦。我見到阿力佢咁有衝勁練拳，我好羨慕佢，所以我諗清楚，原來我中意打拳多過中意你。對唔住啊，俾咗咁多麻煩你，我真係好想打拳。好，想打拳係嘛？
跑贏我先啦！ I heard you say it's not today。 烏頭哇！好啦啩，成日都明路烏頭。想點啊？係咯，打邊爐先宿舍。係好。咁啊唔爭在滿漢全席。哇！多隻龍蝦啦咁就。咁啊，會唔會攞錢出嚟抽獎啊？幾多錢先？5000啦！加油！多謝。點啊，不啲？準備成點啊？你預備定上台影相啦？係，不啲嘅狀態咧，而家好 fit 啦，帝國杯攞咗9成9，完全冇問題啊！喂，出邊係坐滿晒觀眾㗎啦，都係睇打低堂11嘅，打贏咗獎金 double。你定我贏緊。喂，你知我幾要面㗎啦？帝國杯我抌咗好多錢落去嘅，做場好戲俾我睇。好，靠晒你啦嚇，老闆啊，我同你出去坐低先。哦。係啊，你老婆嚟咗，喺入邊等你。轉頭去貨房。波波，你嚟睇我比賽。我嚟攞份離婚協議書俾你㗎。咁算點啊？我就嚟比賽，你同我講離婚。律師樓話 send 俾你，你話收唔到。我 send 短信叫你上去簽名，你又唔覆。咁我而家咪親自攞俾你咯。我唔會簽嘅，點解你係都要逼我啫？你面對現實啦。你只係我老婆。個女人個肚越嚟越大，件事遲早要解決。點解你成日都要拖泥帶水啫？你拖到一時，你拖唔到一世㗎。波波，我唔想，我真係唔想啊！你唔簽唔緊要，我會單方面申請離婚。波波，波波。總結今日帝國杯連場嘅賽事啊，主辦單位嘅帝國拳館啊，可以話係大贏家。18場嘅賽事裏邊咧，贏咗15場啊。跟住落嚟就係萬眾期待嘅壓軸比賽。首先係有請南方嘅拳手騰龍拳館嘅唐11，跟住紅方嘅選手，我哋有請係現役60公斤級嘅拳王帝國拳館嘅館長畢嘉誠。唐11咧就係10年前嘅拳王啊，曾經係遠赴泰國學藝，經驗豐富，可以話技術精湛嘅。畢嘉誠咧可以話係後起之秀啦，勇奪省港澳嘅拳王啊，仲喺 A 組裏邊嘅賽事係長勝將軍。今次師徒對決啊，可以話係世紀之戰啊！究竟係唐11啊力壓徒弟證明姜係越老越辣啦，定係畢嘉誠後生可謂青出於藍呢？嚇？好打啦，比賽開始。一時進再一時退了速長風，一拳你直實從地震天動，舉起手享受勝利置身半空，風光數秒鐘，夏天再復工，蚊費一擊即中痛心痛 ，Won't be fight。有人在進攻，越練越勇，熱血有氣盛與衝動，又是命中，心中的火焰更閃動，越負越重，汗血裏再赴我的舞，不惜自信，擊出一片天空。